咁我今日咧就會介紹5個功能咧喺個 iPhone 裏邊嘅，尤其是咧呢一個掣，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你識，同埋咧呢一個掣我都會介紹點樣可以整好佢，因為咧呢一個掣咧你其實係可以做好多嘢嘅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幾個功能喺呢一個掣啦，同埋喺呢個掣嘅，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，因為呢個全新 channel 咧大部分咧都係關於 iPhone 嘅，咁我哋咧就將會咧就教你呢一啲嘅功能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如果你所知咧，我哋撳呢個掣嘅話，就應該就開到個相機啦。但係你知唔知道，如果咧你撳一撳佢嘅話，呢度側邊咧有好多嘅唔同嘅功能咧，你係可以用嘅喎。OK， 咁咧我哋撳一撳佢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去相機啦，你係可以去風格啦。咁咧你去做風格嘅話咧，你係可以調顏色嘅喎。見唔見到？嗱，可以調顏色嘅。咁呢啲就之後再撳一撳嘅話，你係可以去顏色色調啦。咁你咪去揀嗰個顏色咯。見唔見到？其實好有用嘅喎，你唔使一定要撳我嚟影相啦，你係可以咧做好多嘢嘅喎。嗱，撳一撳佢咧，你係可以用相機啦。咁咧相機嘅話，咁你咪照去影咯。OK， 咁咧就之後再撳一撳嘅話，你就可以去嗰個 focus 啦。OK， 嗱。咁譬如我有呢個嘅話，咁你咪可以放大縮細咯，見唔見到？幾好嘢！或者咧，如果你又中意嘅話咧，又就今日撳佢啦。咁你就之後咧就係景深啦。OK， 咁咧景深嘅話咧就係嗰個光度啦。OK， 即係嗰個 aperture 啦，英文就係 OK， 你會見到有少少光嘅。咁咪咧就之後咧，不過我哋就校翻佢嗰個顏色先啦。嗱。嗰個顏色嘅話咧，我哋就校翻好佢啦。咁咧，譬如話咧，譬如 show 翻 out 先啦。嗰個顏色咧就咁樣嘅，你係可以校嘅。見唔見到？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嘅功能咧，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好用啦。你係可以試下用嘅。OK， 就咁樣撳佢啦。跟住就之後你就校，我就中意校顏色，因為咧變咗咧就簡單好多。OK， 我中意校咩顏色？見唔見到？幾好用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側邊嘅功能啦，非常非常之實用嘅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講下呢一個功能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你哋大家都知道咧係應該係聲音啦。但係呢一個咧，你係想做啲乜嘢咧？我咧就係撳實呢個掣，就會開咗個 WhatsApp 嘅。你會見到啦，按實佢啦，我就可以做 WhatsApp 嘅。OK， 就開咗個 WhatsApp 啦。見唔見到？咁其實咧，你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咧？我而家去就教你啦。咁咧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設定啦。OK， 咁去設定啦。咁去到設定之後嘅話，其實咧你係可以去側邊嗰個掣嘅。嗱，你會見到啦，落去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一個叫做動作呢個掣嘅。OK， 我哋就入去呢個動作呢個掣。而家咧，你係可以咧唔使搞 WhatsApp 㗎，你係可以搞好多唔同嘅功能嘅。咁咧有啲咧就中意搞翻個聲音啦。咁一撳佢嘅話咧，成個電話咧就冇晒聲嘅。一個咧就係專注模式啦，即係你睇下啦，你中意揸車模式啊，你中意係讀書嘅模式啊，你中意去搞都冇問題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開相機啦。咁你係開相機嘅話咧，你係可以自己校，我撳嗰個掣係會去自拍啦、影片啦、人像啦、人像自拍，咁你係可以校嘅。所以變咗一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就直接去到嗰度啦。咁咧下一個咧就係電筒啦，下一個咧就係錄音，係啦，錄音嘅。呢一個咧就係 Sam 啦，但我唔中意用呢一個嘅。翻譯啦、放大啦，跟住之後咧捷徑，咁捷徑咧你就中意開乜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開 WhatsApp 啦，你係其實咧係可以打開任何一個 app 啦，跟住就之後咧你就可以揀 WhatsApp 啦，你中意揀邊一種嘅 app 打開佢就 OK 噶啦。OK， 咁咧就全部咧就用呢一種方式，但係咧你會見到咯喎，可以打俾聯絡人啦。可以最近播放啦，你係可以計時啦，你係可以做一個 notes 啦，咁你其實可以做好多嘢，就齋撳嗰個掣啦。OK，
咁咧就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我就中意咧就開翻個 WhatsApp，咁我變咗一撳呢個掣嘅撳實佢嘅話咧，就會開咗個 WhatsApp 啦。咁咧我仲有下一個功能咧就係做截圖啦。咁你一截圖嘅話，截圖唔係呢個喎。截圖嘅話咧就係聲音啦 ，OK， 較高聲同埋較 lock screen 一齊咁樣咧就做截圖啦。咁你做咗截圖之後嘅話，有一個好處咧，呢個截圖就係唔會即刻 save 咗佢噶，你係可以即刻去分享啦 ，OK， 你可以分享俾任何一個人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分享完之後，你係可以咁撳個交叉個掣，咁呢個截圖咧就唔會保存喺你個電話裏邊噶啦。咁你唔會無啦啦咧多咗好多個截圖嘅相片啦，因為咧佢呢個截圖咧係可以暫時放喺呢一度。跟住之後你同佢講話你想做啲乜嘢，譬如話你係可以寫字啦，你係可以就咁分享啦。咁咧做完你要做嘅嘢之後嘅話咧，咁就即刻咧就 close 咗佢嘅話咧，咁就搞掂噶啦。但係下一個功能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喺設定裏邊，跟住你就去一般，你知唔知道你係可以咧改佢個截圖咧做一個好細嘅截圖喺下邊嘅？我意思就係話咧喺呢一度咧有個叫做啦截圖喺度啦 ，OK， 螢幕嘅。我哋入咗去之後，跟住之後咧就將佢咧就熄咗佢咯喎。咁而家咧我做一個截圖嘅話咧，就變咗一個好細嘅 screen 啦。咁呢個 screen 咧你就唔可以話畫嘢啦，你又唔可以做咩都唔可以噶啦。咁咧呢個截圖咧就會儲存咗喺呢個電話裏邊噶啦，冇得選擇嘅。咁有一個好處就係話咧，你係可以撳實佢啦，拉咯喎，而你係可以即刻放任何一樣嘢 ，OK？ 譬如話我想放喺我自己嗰個 chat room 啦，咁咧就之後放嘅話咧。咁個截圖咧就即刻咧就 share 到出去啦，見唔見到？但你記住喎，呢個方式咧就係會 save 咗喺你嗰個相簿裏邊，咁所以變咗咧，你會有一紮嘅截圖咧係儲存咗噶啦。咁咧最後一個功能咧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就係譬如話，如果你有呢啲咁嘅 app 啦，咁咧你見到呢個 app 咧就係咁細個嘅。你撳實佢之後，你會有時咧會見到呢一紮嘢嘅，你係可以咧放大佢啦。譬如話我要咁嘅形狀嘅，冇問題。咁一撳佢嘅話咧，佢就會放大去到咁樣樣嘅，見唔見到？如果你想佢再大啲，冇問題，就去到咁大嘅，見唔見到？如果你想呢一個縮翻細佢嘅話 ，OK， 冇問題。咁你縮翻細佢嘅，每一個 app 咧，你都可以咁樣做。總之咧，你見到有呢啲咁嘅形狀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即刻去做噶啦。見唔見到？就咁樣樣嘅。咁你不妨試一試，睇下邊一種 app 你係中意咁樣去做嘢。OK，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撳 subscribe，撳鐘仔，下一集再見到你。拜拜。